我哋今日食呢一間呢，係每一個老深圳福田人呢都應該食過嘅黃鱔飯噶。佢呢就收埋喺城中村入邊嘅過氣網紅店嚟噶。雖然呢就過氣㗎咋，但係出品啊仍然好有水準噶。香港人大路今日嚟到福田水圍村呢一邊食本地人街坊嘅飯堂啊！出發！黃鱔飯啊，今日特登嚟食呢個啊！招牌黃鱔飯啦，52蚊啊，同埋黃鱔飯咧呢一個咧係好考功夫。我個黃鱔處理得唔好咧，又會好腥，同埋啲黃鱔擺得太耐又會霉。亦都食唔到黃鱔嗰種腥味，佢處理得好好。仲有你唔好睇啲飯啊，白大大啊，好入味㗎，又有啲飯焦喺度，索聲你睇。睇黃鱔肉都唔使夠㗎，啲鱔咧仲帶住啲焦香，陳皮脆香骨啦，入口先有少少陳皮嘅酸酸地嘅，之後有甜。嚟緊最後咧，回甘有啲鹹鹹地咁嘅味，佢下邊又加到啲脆米喺度嘅，好得意喎呢個配搭。哇！呢個我啲色水睇落去真係唔錯喎，點令令咁樣。佢個味道咧，咁特別有啲鹹鹹甜甜咁樣，係啲肉我覺得可能實咗少少。呢個叫爆汁一品豆腐，42蚊啦，唔係普通嘅包仔豆腐嚟，應該係嗰啲肉子豆腐嚟，黃黃地色嘅，特別滑啲。呢個菜咧又係睇落好簡單，又係好考師傅嘅功夫嚟㗎，真係好好食嘅，睇一睇啊！全部清晒啊，人均咧都大概100零蚊到一位。呢家店真係真心推介啊！下集更精彩。